陽光別墅單邊位，呢一間1/4別墅103平方，有錢難買單邊位，並且仲係非常之稀缺嘅位置。你睇隔籬咧就係雅基樂老細住嘅別墅啦。呢一款別墅嘅話咧，真係好靚嘅位置嘅。咁咧，如果話我哋近期咧都喺度睇緊陽光別墅或者睇緊山鄉嘅1/4別墅，呢一間別墅你一定要認真嚟睇下啦。我哋嚟睇下佢嘅側邊花園，咁咧可以睇下我哋手擺開嚟咁闊咧。所以咧呢一個單邊位咧係可以整一個廚房啦，可以整一個洗手間啦，同埋可以整一個長者房嘅。買呢一款別墅咧，依家從舊年開始到今年咧，基本上98%嘅客戶都會喺呢度整一個長者房出嚟嘅。咁我哋嘅前花園咧，我哋可以將佢抬高少少，跟住搭埋個棚咧，可以喺呢度飲下茶啊，飲杯咖啡啊，真係好有自別墅嘅 feel 嘅。呢一款別墅麻雀雖小，5技齊全啦，所以嘅話咧，位置又靚又稀缺嘅單邊位咧，係非常之受歡迎嘅。咁呢一個業主咧，就係預咗俾你全新裝修嘅。所以嘅話咧，佢就冇自己裝修啦。我哋呢邊咧，呢埲牆可以突出去，移到咧我哋啱先入門嘅呢一個位置呢度啦。咁可以令到咧呢一個大廳嘅闊度咧都有增加成5-6平方嘅。呢個視覺上咧亦都係好舒服嘅。咁我哋睇翻廚房啊，同埋洗手間咧，就可以移出我啱先所講嘅側邊花園嘅呢一個位置啦。一共嘅面積咧3層咧103平方，但係呢一款別墅咧實用面積咧都可以達到咗150平方嘅。咁我睇完咗1樓之後咧，我哋上去睇下2樓嘅情況先。到嚟2樓啦，呢一個地板咧就係雅基樂標準裝修之前送嘅地板嚟嘅。咁咧依家咧係下晝5點幾鐘嘅鐘數，同埋咧冇電嘅情況下咧，呢個光線度咧都係非常之靚嘅。2樓嘅話咧，一共係2間房1個洗手間，因為係單邊位，所以咧光線度特別嘅明朗啊，特別靚啊。睇完咗2樓之後咧，我哋上3樓睇下啦。3樓咧係個主人房帶埋一個套間嘅位置嘅。咁咧3樓嘅話咧，呢一個實用空間嚟講咧，亦都係比較舒服嘅。3樓嘅呢一個套間咧，我哋可以喺出邊呢一個陽台呢度咧，仲加可以用咗私人個空間嘅。咁如果話我哋想將呢一個主人房咧整得更加實用咧，呢埲牆咧可以突咗佢，跟住整一個推拉門咧，直接出嚟咧，呢個空間感咧就好舒服嘅。你睇一下呢邊個景觀視野係咪非常之稀缺，非常之少有噶？而且嚟講咧係陽光別墅，亦都係好多客人咧最中意嘅呢一個地段嚟嘅。陽光別墅咧係屬於比較稀缺嘅別墅嚟嘅。咁咧呢一個有錢難買單邊位，並且呢一個單邊位個價錢咧先係賣緊140零萬嘅咋。所以嘅話咧，業主確實係非常之誠心出售嘅。對比翻，如果話我哋180幾萬個單邊位嘅話咧，佢係足足便宜咗40萬以上嘅。所以嘅話，如果話你係想揾一間單邊位，又想要自己裝修嘅話咧，你不妨嚟睇呢一間。呢一間咧，從頭裝到尾嘅話咧，包埋1樓全部都裝晒，反轉過嚟裝。個價錢咧大概係30萬就可以搞掂噶啦。如果話我哋稍微執下咧，10零萬亦都可以搞掂噶啦。咁買呢款別墅嘅首期咧，1.5成大概係20零萬就可以買到手噶啦。咁大方嘅公司咧就係喺陽光別墅前面少少呢一個塞納湖樓下嘅德賢優選房呢度，我哋咧公司個團隊咧亦都係兼埋山鄉雅基樂呢一款別墅嘅。咁啊有關雅基樂嘅別墅、豪居嘅別墅咧，你都可以嚟啲大方啦。咁我係大方，想了解山鄉別墅更多詳情嘅話，諮詢大方。好多粉絲客戶咧都唔知道我哋公司喺邊度。咁德賢喺山鄉咧一共有2間公司嘅。咁依家呢一間咧就係位於振華路上邊塞納湖嘅德賢優選房。嗱，睇招牌就知道啦，我哋係一間專業自媒體推廣嘅專業賣房中介。